嗱新鮮滾熱辣，我自己就覺得香港即係好咁撚爆嘅新聞咧，好多年冇見，唔係以前冇啊，就係呢單鰂魚涌公園咧如果用翻以前嗰啲就咩獨行俠咩單槍匹馬闖龍潭嗰啲感覺嚟喎咩一嘢辣低4件喎，我睇獨行俠先試過喎。我反而唔係喎，呢期因為係咩？一睇到呢單嘢，即刻諗起一套電視劇喎。睇到邊套啊？就係鄭九妹咯。鄭九妹係咩嚟㗎？鄭裕玲啊？巾幗梟雄其中一個系列。係啊，冇睇啊。嗱，最近京一咧就喺我哋嘅 group 裏邊咧，成日都講喎，我最近煲咗嗰套巾幗梟雄啊！你唔好講到好似好渴望咁。巾幗梟雄係咪即係鄧萃雯、黎耀祥嗰套？柴九啊嘛。柴九柴九係第一套。第一套，係第二套就講上。佢又係有一槍射低4個人咩？佢又成日揦住碌槍。我淨係諗起嗰阿鄧萃雯個角色嗰個九姑娘。係咪？巾幗梟雄係民初嗰啲㗎？第一集係民初，第二集係都係抗日嘅。抗日啲30-40，即係用嗰啲槍係啲盒子炮嚟㗎，係咪嗰啲嚟㗎？啲即抗日神。係下邊有個長方形嘅。係鄧萃雯係揸隻長期揸一把掌心雷嘅。係咩？係啊。哦，即係梗係咁樣一下啪咁樣嗰啲，又唔係。唔係喎，即係佢又唔係，我反而覺得佢內斂咗喎。係咩？係啊。掌心雷係內斂嘅。其實唔係好，其實算有少少水平㗎。係咪啊？但係講緊佢呢套嘢叫做有啲水平，都叫10年前㗎喎。你點講？有10年㗎啦。咪10年8年前啦。8年前。我唔會睇嘅，我係。因為嗰陣時都仲未咁高漲呢一個反 TVB 情緒嘅，都未咁高漲嘅。同埋嗰陣時中學嘅年代咧，都仲會真係煲電視劇嘅。咁我呢幾日咧就喺街上啦、茶餐廳啦，或者我呢幾日睇鐵打啦，咁啊鐵打鋪咧又播住啲新聞，就講呢單槍擊案咧。咁啊聽到好多人嘅反應咧，我覺得點解好多人都錯咗個重點咧？成日話為咁少少錢嘅殺人咁樣抵唔抵？我覺得根本都唔撚提呢樣嘢嚟㗎。係，即係嗰幾個遇害嘅人已經咁撚老，其實佢係憎到佢死，係要懟冧佢㗎。即係佢臨老都過唔到世嗰隻嚟㗎咯。係嘅，同埋係基本上係即係行兇者已經喪失咗理智嘅，定係太撚理智？因為如果即係為咗錢，其實係一個應該唔係啦，我覺得不成比例嘅交易嚟嘅，因為你一定係會衰硬，其次你嘅下半身就會喺監獄啦。係啊，咁基本上冇即係佢實質嘅得益唔多。所以佢嘅目的其實就係要冧佢哋3個4個。所以應該唔係一個太理智，太理智唔會咁做喎。但係佢覺得係為民除害啊嗰啲咁嘅嘢都未必，應該係思源。純粹為啖氣嗰啲咯。係咯。同埋我覺得佢有個行兇者都應該又係屬於偏激嗰類型嘅。偏激肯定係㗎啦。同埋就應該要諗到殺人。佢會腦補咗好多，其實都唔知有冇證據證明嘅事咯。所以先至咁撚怨恨。係啊，即係例如你話佢買一層樓，佢哋私底下買一層樓。啊。咁然之後分咗啲錢，咁佢甚至乎話睇報道咋，話覺得佢阿媽嘅死都係同醫院有關，即係啲醫生唔盡力，或者係即係疑似俾啲親戚落毒，或者係用一啲好奇幻啊方式令到佢阿媽早啲死，咁分小飯咁樣。咁即係其實老實講呢啲嘢，我從來都唔係太中意，即係冇得估呢啲嘢。除非開大口講下，除非。即係講真，你又唔識佢哋個家人啊！老實講，邊個着邊個唔着，根本你自己都唔知。係。但係就問題就係，反而最得意就係覺得係好多網友咧，即係好多睇動新聞啊，或者睇網撚啊咁啊。其實有一個現象反映咗佢哋即係對呢個社會上一啲上咗年紀嘅人咧，係恨之入骨嘅。呢個某程度上又好合理㗎噃。啲網民點講啊？個個其實係同情個行兇者嘅。嚇！但係係咩？我冇喎，即係我唔係廢青啊，我廢老啊。即係佢哋個花生角度就係覺得我巴呢幾個，就算我坐監都覺得抵嘅。但係而事實上一個理智嘅人係覺得係唔抵㗎嘛。唔係，只有佢嘅嬲，佢哋嬲撚到覺得一定要佢哋死咁樣咯。係咯。根本就係一個唔理智嘅決定嚟㗎嘛，係咪先？
我唔識講佢係咪理智，佢肯定就係偏執性格，我就覺得係，但係可能佢好撚理智咁覺得，佢哋只要死咗，呢個世界就和平啦，咁樣得唔得咧？即或者我個家族就冇晒風浪。私怨嚟嘅喎，係啊，關公眾利益事嘅。咁所以佢係有扭曲嘅價值，佢自己屋企咯，可能會和平。咁然之後啲網民就將自己嘅失意投射咗喺件案件身上，或者佢哋本來都已經係啊，都好想做啲咁嘅。喺條街度屌見到啲死廢佬喺度阻住。咪咯，搭地鐵唔撚行入去，屌你咪啲關內座又嗶哩吧啦啊咁樣啊，或者甚至乎佢老豆老母都已經乞人憎㗎啦，好撚想佢死快啲咁樣樣嘅，即係將呢啲所有嘅情緒投射落喺嗰個疑兇身上面。係，好唔公平係嘛咁樣樣嚇。即係睇你用咩角度睇咯。如果你係純粹覺得用一個認真你就輸了嘅，咁你咪睇過就算咯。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完全即係作為你上咗網唔需要負責任嚟講，係咪真係完全冇影響嘅？係有嘅，其實。當然係有啦。咁呢個當然而家交翻俾大家自己獨立思考啦。係嘛？咁即係等於你話睇鹹片會唔會導致風化案增加？咁你話完全係零嘅，我覺得又冇可能。但係咪減低又有可能咁啊？唔撚知嚇。即係發泄咗。你本身出現咗，每一樣嘢出現咗喺個電視熒光幕畫面，或者喺每個人心目中眼球裏邊出現咗嘅嘢，係一定會影響到人哋嘅意識嘅喎。係咪先？冇辦法喎呢啲嘢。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係喺客觀嚟睇，即係有少少個社會有少少唔同咗。係咪？嗱，今次其實就喺槍喺香港嚟講，就呢個年代就比較好耐冇見咁啦，好似。好耐冇聽過有人用槍或者殺人咯，真係喺新聞報紙上面咁講。係啊。少咗嘅呢個真嘅。係啊。咁即係唔係啊？你去廣華街度撚到槍㗎？屌啊！唔會殺到人㗎嘛，唔會嘭咁樣4件啊嘛，大佬。咁同埋以前通常都係為錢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單案其實唔係為錢嘅。呢單一定唔係為錢，為錢嘅係可能個導火線，係啊，個家產先係導火線。本身關係唔好已經係一個詬病嚟㗎啦，我覺得係。因為始終你去到話親戚與親戚之間，長輩同埋細嗰啲嘅關係咧，其實都唔係個個能夠拿捏得到嘅，OK 係咪先？我哋都聽聞過唔少，就係話做仔嘅同個老豆冇兩句，甚至唔會開拖咁滯啦。咁係咪先？我哋都聽過呢啲唔少故仔㗎。係啊。咁等陣睇下有冇人講下啦。係啊，睇下有冇人講啦。分享下啦。咁始終因為你始終長輩嗰種嘅成長模式，或者佢嗰個生活模式，同而家新嗰代，或者無論對上對下都好唔同嘅時候咧，未必同兩套價值觀係有相衝嘅。而兩套價值觀相衝得嚟咧，兩邊企得咁硬，其實係會有衝突。有衝突就自然有就會自然摩擦，令到大家關係變差嘅。OK，既然變差嘅時候，咁你兩邊都企得咁硬，咁個矛盾越嚟越深。咁其實只不過係日積月累嘅嘢嚟嘅。我聽過好多就係唔少就係為咗好小事嘅咋，邊個做家務都可以拗一餐，然後哇！呢件好大件事啊，我覺得好多㗎。你睇下邊？但係通常聽到係嗰啲例如兩個長者嗰啲啊，跟住又話邊個唔執嘢，跟住就斬撚死嗰啲，就通常又會聽過嗰啲兩。長者就少啲係嘛？老夫少妻嗰啲就多啲。老夫少妻啊，邊個斬邊個啊？你睇。通常都係。通常都係老公斬個老婆。又話佢出去勾佬啊乜嘢又斬埋。啊，真係聽唔少。你話喺呢一啲咁情況下用到最後要用武力解決咧，有聽過唔少。咁始終你去到一個位就係你嗰個年齡嘅差異，令到大家個價值觀或者嗰個視野有唔同咧。兩個嘅處理手法都唔同嘅時候咧，個矛盾咁深咧，好多時都有衝突嘅。即係家務會係啦，分家產會有啦，分家產就理論上應該係最大嘅影響啦。平時啲兄弟姊妹又幾和睦，一到阿媽死咗、阿爸死咗要分家產嗰下，分少一份啊！哦唔得，我平時做多啲嘢，咁我要分多10萬，分多20萬。啊唔得喎，大家咁高咁大，大家都係兄弟姊妹。我又唔係咁覺得咯，我覺得係
嗱兩個層面嘅，如果和平啲嘅，通常就係眼紅咯。我通常咩啊？眼紅咯，眼紅會有㗎。咁梗係會有啦。如果激進啲嘅就直頭根本係想立鳩埋你嘅。係啊。就唔會話係10萬8萬上落㗎啦，一定。因為係一個爭家產，永遠都係一個零和遊戲嚟嘅。係。即係喂，一係就我攞，一係就你攞，唔會大家攞得咁。係好少㗎，你見啲分產，我唔會話喂，不如咁啊，6、4、7、3咁冇呢啲嘢。冇啊。因為要全部冚家產咁，就要你一個先到。係咪先？即係好靈和喎呢樣嘢。咁我覺得屌你老味分家產其實好邪惡係嘛？唉，中國人就係咁撚偽善㗎啦，成日就話好仔不論爺田地。京一兄弟多唔多啊？兄弟姊妹多唔多？唔算多。唔算多。唔算多。驚唔驚有呢啲咁嘅嘢要處理咁啊？唔驚喎。唔驚係嘛？冇嘢分嘅屋企。冇嘢分啊！哦，咁啊反而咩話？Jenny 使唔使？唔嫁，然後點樣立姑婆屋啊嗰啲，係咪諗呢啲咁嘅嘢？冇啦，我哋呢度好少話分咩家產，除非真係好有錢嗰啲人。你仲細？其實而家大部分人咧都去差唔多將近60零歲就開始搞㗎。要安排啦。其實係好多係生前已經分咗㗎。係。其實而家好興分家咧，其實啲老人家去到某一個年紀咧，就開始分㗎啦，好少話會真係攣到你就係斷氣嗰刻，咁講真，如果你真係要立平安紙、立遺囑、立到咁濛水，自己都有啲責任啊，應該就即係本身家庭已經唔和睦啦。喂，如果你嗰個家庭嗰個管理得好，基本上唔使冇咁差，你唔使留個救命錢喺身邊咯。因為以前中國人係有一套就係會個老人家係會將自己嘅變下你啊！資產咧就留到最後一刻先至會分，甚至乎等佢死咗之後先分嘅。咁就換嚟啲仔女嘅孝順。即係費撚事眼冤。係啊。係。即係但係而家基本上好多都會生前已經搞咗㗎啦。即係同埋你有社會福利保障嘅制度啊嘛。咁我覺得。而家有通常如果係即係一般嘅家庭。係爭嘅，最主要樓咯，講嚟講去都係樓啫。樓啊，好值錢噶嘛，而家真係。係啦。咁話升到麻麻聲。即係冇樓就好撚閉翳咁樣。係啊。同埋其實而家好多係因為個資產增值咗，然之後你覺得見到財富。係啊。嚇！其實本來佢哋嗰間我唔覺得。唔係同埋有個情況係，例如有啲細女啊或者細仔啊跟阿媽住，跟住後來要分嗰間屋。咁佢咪變咗一來又冇得住，錢又冇咁樣，即係會有呢啲情況咪會會㗎。其實而家老實講 ，exact 唔一定為咗爭個家產，係為咗真係貪心，而係可能會係根本個社會生存成本太高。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你喂，可能你。作花舊或者作翻間屋，即好似人生只有呢一次機會可以作到一筆咁啊嘛！即係俾自己儲錢去供樓仲容易咯。你講到好似俾自己一個交代啊！因為而家其實都係因為而家揾到錢，自己揾到錢，自己買到樓嘅機會越嚟越低啊嘛！係啊！你真係要繼承到一個物業，最大嘅機會啊！最大嘅機會係唔係六合彩就係呢啲㗎，即係差唔多。六合彩就真係靠你阿爸你阿媽一句唔該行開咗死咗分到俾你，你先有機會。所以而家同啲後生傾偈啊，千祈唔好講好仔不論爺田地嚇。好仔不論咩啊？爺田地啊！哦，唔係，因為你忽然之間好仔不論爺田地，咁我聽唔到啊！我都係驚啲聽眾聽唔到，所以叫你講多次。我覺得你會聽唔到多過啲聽眾。其實我係有啲撞聾嘅，呢個就嚇。咁啊 Alice 就話窮撚唔使擔心，咁呢樣又係嘅。我唔係喎，我覺得窮先要擔心喎。點解咧？擔心咩啊？擔心乜嘢？因為你越窮，你個生存，你出生嘅條件越唔係人哋話窮撚唔使擔心分家產嘅煩惱啊！唔係啊，就係冇其他下一代嗰時啊，講緊下一代佢哋呢個心態就係佢哋越見到嘢就越去爭嘅，咩意思咧？就算佢阿爸得10蚊，佢都係爭盡嗰10蚊嘅。咁啊，爭唔到都係10蚊咯，你要咁。爭唔到都係70蚊，但係嗰10蚊對佢嚟講係 average。即係條氣唔撚順。咩都要有，唔係條氣唔順，係因為佢太窮。喂，真係聽唔到經一啊！話屌你。聽唔到你嗰句㗎。
啊，估到係收唔到音喎，嗰句沉咗落去啦。繼續阿 Greg。總之就係話，因為10蚊係對佢嚟講係乜嘢都有嘅，乜嘢都係嚟嘅。OK，everything。佢嗰10蚊係因為佢乜嘢都要攞盡，乜嘢都要有。當嗰種嘅心態，唔係話窮撚唔使擔心分點樣分，而係細嗰啲，因為佢哋未試過擁有，佢哋太渴望擁有，所以就算得10蚊佢都會爭。即係咪會不擇手段咁樣去爭係咪？係啊，好多人真係為咗好少嘅錢而去做咗一啲嘢，去爭好多嘢。即係温兆倫喺戲裏邊做嗰啲啊，係啊，嗰啲啦。隨時真係好少嘢都可以。仲有邊個衰撚過温兆倫㗎？喺啲戲裏邊嘅奸角嚟講，爭家產。香港奸角嚟講真係好少。温兆倫好衰咩？嗰套咩啊？義不容辭咩擁啊蘇杏璇落火車定落車啊？義不容辭啊嘛，好似係咪啊？義不容辭乜柒嗰啲。係啊。係咁啊，窮咪要橫風橫雨都要開工咯，咁樣哦，屌文怪死！嗱，其實咧嗰單案我自己覺得重點係點解佢一個即係師奶咧會有支槍啊，仲槍法如神咁。四啊幾？咁佢話佢以前做保鏢嘅，就話佢以前做保鏢，即係可能有啲訓練過啩。軍事訓練。咁但係槍法都幾準喎，定係好近啊？定係啲 target 行得好慢咧？啲 target 好似係 headshot 喎，兩個好穩，即係真係要佢死先 head 即係一下 headshot，毫不猶豫 headshot 喎！屌你獨行俠都係射個心口啫，冚家拎。係咪喺公園個長凳度發生㗎？唔知喎，公園長凳好似咁熟嘅，好熟啊！可以發生好多嘢。發生過啲乜嘢啊？即係通常都流血事件咯。哦，我真係識到個 friend 咧，真係喺太平山山頂嗰個公園裏邊發生流血事件。係咩？嗰啲寶馬山相思嗰啲啊？真㗎？係啊，真係估唔到佢揾呢啲場合嘅真係。破處嗰啲流血事件啊？唔係嘛？梗係啦，唔係邊啲流血事件啊？嗰啲流血事件啊！咁咧呢個香港其實咁樣要買支槍，佢支槍係古董槍嚟㗎嘛？好似係，即係唔係而家流行嘅款式嚟㗎？即係好似話儲落好耐咁樣。其實有一日我冇太點睇嗰單新聞啦，好似就係同啲東歐嘅國家上網買翻嚟嘅。嗱嗰陣時咧，我都有上網睇過㗎，大概十幾年前話買支真嘅 AK 咧，都係千鬆啲蚊啊，搞撚。唔係啊，其實槍唔貴㗎。係啊，唔貴啊。係運入嚟難。係唔知點樣運入嚟。係啊，但係而家好似係因為嗰個好似機嚟㗎嘛，即係好似 check 唔拆到。件機啊！拆件即係嚟到砌翻。因為哇，好型！我即刻覺得，屌係咪蒙撚住隻眼咁啊？追身係啊，嗰啲嚟嘅。彈弓、掹雞，全部嗰啲。仲要拉喎，屌加2磅。其實從來郵政局都係有漏洞㗎啦，全世界郵政局都唔會。同埋唔係老實講，你拆散寄你係 check 唔撚到，而家咁撚多人寄零件。嗰啲嘢根本上係太過 common 啊，太過簡單啊！你話彈弓嗰啲，鬼幾容易買到啊！好似嗰大人之科學咁樣砌翻埋佢。喂，同埋如果真係你話郵政局都好地地嘅喎，政府部門你話順豐嗰啲你真係。係啊，求撚期，屌順豐成日佢話嗰啲大陸嗰啲咩啊電池唔撚記得，咪又係咁樣寄落嚟。照寄啲尿袋係咪？係啊，又咁寄。中國人做嘢係咁樣樣㗎啦。係咯。屌！但係因為通常咧香港咧嗰啲黑槍好多時候都係大陸槍喎，今次就整啲鬼佬嘢，好似有啲卡士咁樣樣喎，唔知點解嚇。咁佢可能因為佢本身佢有玩開槍嘅，總會知道有啲門路要買。練開槍嘅，咁講真，如果玩得呢家嘢嘅，係會睇內貨嘅。即係中意邊啲手感啊，邊啲模啊，即係邊個國家出產啊。其實我覺得今次咧，如果你話嗰啲網撚啦、戇鳩鳩，好似有啲同情佢咧，我覺得係。呢啲咁樣嘅側邊嘅嘢加埋，啲人覺得呢個人唔係求撚其嘅喎，即係會覺得係咯，覺得佢又有啲識嘢喎，咁樣喺呢方面。東歐啲槍㗎嚇，好似有啲佩服又 headshot 啊咩夠膽做喎，係咪先？有啊，我哋佔領見到人啲同胞俾人拉都唔敢出手，呢個竟然自己親人都敢打出手，為咗呢種投射咯，就咁撚簡單啫嘛，其實。即係等於一個性無能嘅人睇A.V. 話見到條仔出到嘢，佢都覺得好開心。即係見到嗰個何俊仁，個 A.V. 何俊仁喺度很想要吧咁樣嚇。會嘅咩？唔會覺得自己好廢嘅咩嗰下？
嗰一對。我諗兩樣都有嘅。咁我唯有將自己扯唔到旗頭射到喺套鹹片上。佢可能拯救到一半嘅不舉嘅人啊，有一半就永遠都係好沉咁沉落去。喂，咁即係其實呢個有冇啲不舉嘅 A V 啊？即係同你睇咁講英雄片一樣啫嘛，將個英雄主義投射咗喺話個疑犯身上，因為你做唔到，因為你做唔到，你唔敢做。係啊，其實有冇啲不舉嘅 A V 啊？即係佢成場係唔得㗎啦，但係都要喺度遊輪佢咁樣樣，有冇？冇喎。搞暈曬所有嘢就係，但係反而我就唔起啊咁。我睇過一個單元嘅漫畫，就係講一個甩晒頭髮嘅老坑，嚇性無能嘅，係條追好幼嘅，係但係去上一條靚女咯。係但係佢用個倒敍式嘅，係咁佢話有一個猛男好型嘅好大隻嘅衝入去就強姦咗一個女人，咁個女人強姦個過程裏邊好 enjoy，咁然之後咧，即係夾硬嚟講做事後咧，咁嗰個男人咧就離開咗間屋，咁啊翻到自己屋企，然之後咧佢身上面所有肌肉原來砌上去嘅，佢拆晒啲盔甲咧，原來係一個光頭嘅中坑，然之後條椎好撚幼嘅。然之後咧，用兩隻手指騎住條椎喺度打飛機，即係回憶翻頭先佢強姦嗰個婦女嗰個畫面。咁呢個即係調翻 Uncle Joe 嘅調翻轉嘅版本嚟㗎喎嚇，你唔知咩 Uncle Joe 啊？佢唔知我知。啊，等陣就知啦。嚟，我哋而家睇嚟 break 一 break 先啦，因為咧新比已經翻到現場啊，咁啊轉頭翻嚟有新比啊嚇，你哋要屌鳩佢啊，等佢翻嚟先屌啦。